各位朋友仔，大家好，又到咗我哋呢個直播嘅時間啦。咁咧，今日咧我要介紹俾大家就係呢個迷你pizza。Hello， 各位朋友大家好，又到咗我哋直播嘅時間啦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咧要教大家整呢個咧係迷你pizza嘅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啱啱喺度焗緊，咁咧，首先要預熱咗個焗爐先，但係其實而家唔使咁快熱嘅。我哋首先教咗大家整嗰個餃子皮先。咁咧，餃子皮就係今次我哋 pizza 嘅材料嚟嘅。咁我哋就唔用傳統嘅麵團啦。餃子皮嘅材料係好簡單，就有呢個咧中筋麵粉100克，熱水30克，常溫水30克。咁咧，我哋落少少鹽落去呢個麵粉嗰度咧，調味就得㗎啦。跟住咧，攞啲熱水倒落去啦。咁咧，攞一對筷子撈一撈佢先。撈完佢之後咧，我哋再攞呢個常溫水30克嘅常溫水撈。咁咧，點解我哋用餃子皮咧？因為咧餃子皮咧就比較方便啲同埋快脆啲。同埋咧，如果你唔中意攞嚟做 pizza 咧，你可以攞嚟做煎餃。但係咧，如果咧你係諗住做煮嗰啲餃子咧，就唔需要用熱水嘅，係直接就用常溫水就可以啦，或者凍水都得。咁咧，你見到啲水咧差唔多已經係吸晒啦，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咧揾手搓埋佢。咁搓呢個麵團咧，其實咧非常之簡單，就係將佢搓埋咗一嚿之後咧，我哋咧壓佢大概係5-6分鐘啦，壓到佢個麵團咧係，你會覺得佢係比開頭嘅時候光滑咗。咁咧餃子皮咧，可能咧有啲朋友咧唔中意自己整，可能想要買翻嚟現成嘅得唔得咧？都可以，都冇問題。咁當然啦，有啲爸爸媽媽咁可能就想健康啲自己整啦，因為第一你自己整始終都係新鮮啲啦，係咪？你又唔知出邊嗰啲擺咗幾耐喎，係嘛？咁如果你自己整嗰啲就新鮮啲咪好啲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咧搓到嗰一嚿團之後咧，你就咁樣摺佢，跟住揾隻手指壓佢，摺佢揾隻手指壓佢，係啦，咁樣壓佢，一路轉一路壓佢幾分鐘啦，大概係5-6分鐘到啦。咁咧今日嘅材料咧，其實真係非常之簡單嘅。咁咧好適合咧，有時有啲家長啊，或者屋企啊，自己做下小茶點啊，或者有啲家長咧，有時學校啊開下 party 啊，或者屋企自己開下 party 啊，做一啲小茶點咧，都好啱㗎。準備嘅材料咧又好簡單啦。咁有啲朋友話：而家買麵粉好似有啲難喎。咁如果冇中筋麵粉咁點咧？咁都唔緊要㗎。如果你屋企有高筋粉同埋低筋粉嘅話咧，你可以一半高筋粉，一半低筋粉。一係咧，好似我哋今日嘅材料係100克中筋粉嘅話咧，你可以落50克嘅高筋粉，加50克嘅低筋粉，係啦，撈勻就得㗎啦。咁咧落少少鹽咧係愛嚟調一調味嘅，所以咧唔需要落太多。開始見到佢咧，佢個麵團咧就開始越嚟越滑，同埋咧你喺度整嘅時候，記得將你個兜入邊嘅粉咧都要咧吸埋佢落去。咁咧頭先因為落粉水嘅時候咧，咁大家要小心啦，就咧撈一撈佢，等啲麵粉吸咗啲水咧，再加常溫水咧，咁咧你要小心摸一摸佢係咪真係唔熱咧，你先好放隻手落去喎。係啊，冇一開始就一隻手放落去咧，可能會辣親都唔定嘅喎。咁我哋咧會越搓咧就會越見到佢咧越嚟越光滑嘅。咁咧餃子皮咧，如果你唔想自己買咧，唔想自己整咧，就可以買嘅。咁咧喺邊度有得買咧？通常咧喺街市都會有得買嘅，係啦。
而家有時有啲超級市場都會有得買嘅。咁咧你可以買啲已經整好咗嘅都得。咁啊方便啲啦，係咪？咁但係自己整咧，佢又覺得係衞生啲啦、健康啲啦。咁咧大概猜佢就係咁樣5-6分鐘咁上下咧，你會見到佢開始咧個面咧越嚟越光滑㗎啦，個團個面係啦，壓佢咧，你會 feel 到佢開始越嚟越有彈性，係啊，就冇開頭咁樣咧好鬆散嘅感覺。咁咧其實就差唔多。咁整完呢個麵團咧，我哋咧就要揾呢個保鮮紙咧包住佢，搓完佢之後啦，搓翻呢個波，跟住擺翻落個包度啦，跟住咧就揾呢個保鮮紙包住佢。我哋唔係咁樣冚喺個面喎，我哋係直頭係要冚住，唔係咁樣想包住個兜，我哋直頭係要擺落去冚住佢，咁樣以防佢乾水。咁咧再攞一塊咧扭濕咗嘅毛巾，扭濕咗嘅毛巾冚住佢，咁樣咧鬆弛佢1個鐘，咁樣就可以攞嚟。咁咧我哋有一嚿已經鬆弛咗嘅麵團，我攞出嚟先。咁樣鬆弛咗個麵團咧，我哋就係好似咁樣。你會見到咧係會比頭先咧再黏啲，係啦。咁咧我哋就可以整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準備我哋嘅 pizza 啦。好，咁我睇睇我哋個 pizza 嘅機先，差唔多啦，多3分鐘。咁咧嚟緊我哋呢個 pizza 要點樣整咧？我哋首先咧攞一翻頭先你整餃子嗰啲中筋粉啦，滲少少啦喺個台面，跟住咧攞把刀啦，或者攞把刮刀啦，係啊，攞個呢啲咁嘅刮刀啦，或者平時食飯煮飯用嗰啲刀都得嘅，咁樣切一嚿仔出嚟。咁因為我哋今日整呢個係迷你咧，所以我哋咁如果你中意食大嚿啲都得嘅，其實呢啲隨量冇乜所謂。咁咧切咗出嚟之後咧，剩翻嗰啲咧記得保鮮紙包住佢，乾咗水就唔好食。咁咧我哋就將佢搓翻埋一嚿啦，圓啦，搓完，跟住咧攞呢個棍，呢個壓麵團嘅棍啦，咁咧就攞翻你呢個中筋粉啦，攬一攬。記得將啲粉咧要飲翻乾淨，佢唔會留太多喺嗰度。如果唔係咧，擺翻落個麵團咧，你個麵團就會好乾㗎啦。咁咧，我哋就將佢碌完佢啦。一定要喺個台面度滲啲麵粉咧，如果唔係咧，就會黐咗你張台。咁樣你就唔好碌。整呢個 pizza 嘅重點喺邊度咧？重點就係咧，你要將個邊邊咧壓薄佢，邊邊壓薄佢，咁咧出嚟咧就會脆啦。咁中間啊厚啲啦，因為你要攞嚟裝食材㗎嘛，厚少少都唔緊要嘅，就中間側邊就要壓薄。咁我哋壓到大概係咁大塊啦，差唔多啦，迷你嘅 pizza。咁預備一個焗盤咧，咁就準備一個焗爐子，係啦。咁咧我哋就將佢咧擺上去，咁咧我哋呢個 pizza 嘅材料咧好簡單，咁咧就有呢個我哋整意大利粉嘅茄醬，係啦。咁咧茄醬其實有好多種嘅，有啲呢一個咧就係有洋葱同埋紅蘿蔔嘅。咁咧我就本人比較中意食香草，所以咧我就會買嗰啲有羅勒嘅。咁咧亦都有其他口味嘅，都冇所謂，總之係茄醬就得啦。因為而家即係去超級市場比較難買，所以你見到有茄醬嘅，或者你睇下有啲咩係你中意嘅，啲有蘑菇啊，
或者有香草啊都有嘅。咁咧，你睇下你中意咩味你就揀咩味啦。咁咧，我哋首先就將呢個茄醬擺上咗去嗰個餃子皮嗰度啦，跟住揾個匙羹咧將佢咧撥開佢。睇下我哋個 pizza 啦，好咗嚟，攞咗出嚟。我一陣間再俾大家睇下。咁咧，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整呢個粟米啦，放一啲粟米粒上去啦。粟米粒咧記得一定要隔晒嗰啲水嘅，因為咧粟米粒係罐頭咧，佢好多水㗎。咁咧你擺喺度咧，佢都係會有水出㗎。所以咧你用嗰陣時候最好就隔住啲水咯。咁咧擺一啲粟米入去啦，隨量啦，你中意食多啲就擺多啲啦嚇。其實材料係真係冇咩所謂嘅。咁咧我哋就買一啲迷你嘅芝士腸，呢啲芝士腸啦，切開咗佢，咁樣將佢擺落去，又係隨量擺啦，你中意食就擺多啲啦。跟住咧就芝士，呢個咧我係買一片片嘅自己切，咁咧你可以喺超級市場買到一啲咧已經切碎咗嘅，即係1 cc 嘅嗰啲都可以。其實芝士就冇乜所謂嘅，隨你中意咩芝士都可以，有車打啊、mozzarella 啊或者係其他嘅都可以。咁咧仲可以啊，而家有啲而家潮流興食素啦。咁有啲素嘅芝士都係可以嘅。咁咧，你喺呢個整呢個碌呢個皮嘅時候咧，記得一定要先預佢180度啦，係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呢個 pizza 咧就係咁啦，整好咗啦。咁咧就可以擺埋其他啲一次過整好晒咧，就可以入爐啦。咁焗幾耐咧？我哋180度係焗18到20分鐘，18到20分鐘。咁咧材料咧你可以唔用香腸，亦都可以唔用粟米。你可以用咩咧？你可以用煙肉啊、火腿啊，或者一啲肉類都 OK 嘅。咁咧粟米咧你可以唔用咧，可以用青椒啊、紅椒啊、黃椒啊。或者係一啲切碎咗嘅菜，譬如西芹啊、紅蘿蔔啊，呢一啲咧都可以，或者咧加洋葱粒啊都可以。其實 pizza 咧佢係冇乜所謂嘅，最緊要你中意食咩材料咧，你加落去。尤其是咧有啲小朋友可能唔係太中意食嘅菜咧，你可以將佢切碎啲加埋落去啦，咁咧再一齊去做，咁咧等小朋友都可以食到多啲嘅菜啦，係咪？至於你話材料其實真係好簡單嘅，咁咧希望咧大家中意啦。咁我而家俾大家睇我啱啱焗出嚟嘅 pizza 嘅樣先。咁咧呢個就係啱出爐嘅 pizza 啦，係啦。咁有啲燶燶地啦。咁咧如果你個邊咧夠薄嘅話咧，你睇下呢個就好脆㗎，你望到佢個樣，係啦。咁記得咧，中間咧個批咧就整翻厚少少，側邊薄啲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可能會比較難攞，因為你太薄嘅話，係啦。所以咧呢一個狀態係最好嘅。至於你話大細咧，其實冇乜所謂，你可以再整大個啲都得。咁當然啦，因為我哋而家呢一個份量咧，其實都好少嘅。如果咧你話你屋企咧，可能咧開 party 或者做一啲party 或者開一啲做小食嘅話咧，可以整double份量都冇問題。咁咧，如果咧你中意食芝士嘅話咧，可以買啲呢啲咁樣嘅一樽樽嘅芝士粉啦，焗完之後加落去啦。或者咧，你可以咧喺呢個整呢個材料嘅時候咧，加啲類似呢一啲咁樣嘅香料啊，迷香啊或者羅勒啊呢啲都可以嘅。咁咧增加個風味咧會更加香㗎。咁咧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咧嚟緊咧，我哋聽日咧4點到5點半咧就有呢個公益烘焙嘅時間啦。咁我哋今個星期咧係整呢個係咪朱古力鹹鴨片嘅。咁
咁如果大家想參加嘅話咧，可以喺我哋嘅 Facebook 嗰度留言啦，報名。咁咧嚟緊下個星期咧，我哋咧嘅公共盤就係呢個豆腐天使蛋糕。咁咧之前我已經喺直播嗰度介紹過俾大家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喺 Facebook 嗰度留言報名嘅。咁咧星期日啊，嚟緊嘅星期日我哋有一個直播嘅時間咧，我哋今次會教大家整呢個合桃蛋糕。咁咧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如果你哋想繼續睇更多我哋嘅資訊咧，或者想繼續follow 我哋嘅直播咧，記得咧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啦，仲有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咧都會不定時會upload 一啲新嘅食譜。咁咧希望大家都中意啦，介紹俾你哋嘅朋友分享。嗰啲時間亦都可以同埋你哋嘅朋友一齊上嚟玩嘅，都冇問題。喺我哋嘅 Facebook 度報名就得㗎啦。咁今日時間就嚟咁多，下次星期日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